哇！呢嚿機好舊啊，你㗎呢嚿機？係冇錯，你嗰個 Braille 都係嗰陣時讀書嗰時用㗎？冇錯，呢架係叫做 Perkins Braille。哇！係啦，喂就由盲人學校之後，我就已經開始擁有啦，因為學校就冇呢架機提供啦，咁所以我哋就揾協會買嘅。你幾時嚟聖方濟？係咪我 Form 4嘅時候你開始入嚟？冇錯，1974年。唔好講年。你點樣申請入嚟聖方濟呢度讀書㗎？我咧就由失明人協進會，我嘅協會嘅朋友咧就介紹我叫阿 Brother Gregory。Brother Gregory 咧就話要俾個試卷我做，就係一個中文作文，一個英文作文，係中三 final exam 應該係。咁我寫完之後咧，佢就話接受我啦。咁我就問佢可唔可以由中三讀起咧？因為我喺盲人學校咧，我哋嘅水準係低啲嘅。雖然其實我喺盲人學校已經係成日考第一㗎啦，咁但係咧我哋係中文中學嚟㗎嘛。咁呢個英文中學好勁喎，啲人英文我好驚喎咁樣。咁佢就話但係我哋中三冇位喎，嗰啲中四啦。咁你入嚟嗰陣咧，你係邊個做班主任㗎？我嘅班主任就係陳祖紅老師啦，係啦。咁佢返學第一堂咧就係講話每個人都有缺陷啊，即係佢中意講呢啲道理先。係。咁講完之後就話我哋今日有個新同學咧就係莊陳友，咁你哋咧就要歡迎佢，同埋有咩幫佢手，有咩可能佢又幫到你哋咧咁我就沈德偉，因為嗰陣時咧就好似老師就話嘥你坐我隔離啊嘛，咁我好記得咧就係你會喺黑板即係老師喺黑板上面寫嘅嘢咧，你就會讀俾我聽啊嘛。咁你其實當時嘅感受係點嘅？你有冇覺得俾人屈嚟幫我手好煩嘅咧？我哋嗰陣時就老師叫我哋做乜嘢咧，我哋做就唔係好知咧係咩事嘅，即係其實係好突然咧，係Form 4上堂咧，突然間有個同學，咁有個同學咧就係睇唔到嘢嘅，咁咧老師就話嗱，你哋咧就大家幫下手啦咁樣嚇。咁以前嚟講咧，我哋就係即係未接觸過嘅嗱，即係盲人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另外一個世界嘅人嚟嘅。突然間有個盲嘅同學喺隔離説，咁就我哋係好自然嘅，即係話有啲咩幫得到就幫啦，係咪嚇？雖然有時都會係即係用咗我哋啲即係玩樂嘅時間嚇。咁主要咧上堂咧，其實即係幫手咧，我哋即係其他節手都唔係好多。上堂嘅時候咧，我諗主要都係幫你有時讀翻黑板啲嘢嚇，因為有啲先生講完之後又寫黑板咧，咁你係即係要喺我哋幫手嘅嚇。係冇錯，係啦。咁有時我哋落咗堂又會一齊去食飯啊，咁我都覺得好開心。咁落咗堂咧，其實咧仲有一樣嘢，有時咧即係幫你讀課嘛，讀啲書嘅。係。即係有時咧，有啲課本咧就話阿 Sir 話你跟住嗰兩個 chapter 你自己，咁我哋會讀俾你聽嘅。冇錯。咁我好記得咧，你嗰陣時咧就用嗰個唔係呢個嘢嚟嘅，係一個啲好似鋥咁樣嘅嚇。咁嗰個咧，我覺得真係好辛苦，即係我見到你，我戥你辛苦啊，係鋥跟住令個手指唔知點樣配合咧，就係整到個手指好硬，即係起晒枕嘅。即係我哋彈吉他就即係彈到起晒枕啫。我話你鋥嗰啲仲辛苦過我哋。係我嗰個咧就我解釋下，嗰個叫我哋叫做字牌或者特字牌，咁就係用一支鋥咧喺紙上邊一個膠板或者鐵板夾住張紙。咁然後咧就每一點咁寫嘅，呢個係發明呢個特字機之前咧所用嘅一個儀器。咁同埋喺上堂上邊咧冇理由用呢個特字機啦，呢個特字機好重噶嘛。咁我哋咧就會用嗰個字牌咧嚟到寫字。
咁係啊，寫完之後好攰㗎，即係寫到係肌肉嚇。所以咧，我有時咧，我記得我讀，就算我讀書本俾你聽咧，有時讀完一個 chapter，我要等等先。你都同我講要停一停嘅，好攰。係差唔多如果同學讀一句，我寫一句咁啦，個方式係。如果我用呢架機抄咧，就會冇咁攰啦。即係上堂落咗堂咧就容易啲，上堂咧就唔可以嘈住人啦。有時我初喺課室上邊咧冇呢架機咧，我要帶翻嚟我都覺得好嘈，咁所以我就會帶一個輕便啲嘅紙牌。咁不過好多謝同學啦，即係沈德偉包括啦嚇。但係我哋其實個關係又唔係淨係幫忙啦，我哋都一齊去玩啊、傾偈啊。咁畢咗業之後咁多年，我哋一直都有聯絡，係啊，好難得。即係喺中學裏邊咧，俾到我嘅嘢，搞到龍聖方濟啊，就係一啲好好嘅同學。到咗今日咧，我都繼續有聯絡。冇講但係你係 4B 啊嘛？係啊 4B 冇錯，係啊，你係 4A 嘅。4A 嗱，我又冇老師過嚟介紹過你啦，但係就我哋見到你啦，咁都係陌生嘅，因為我哋未見過失明嘅同學同我哋一齊讀書嘅，咁都會好奇啦，咁又會同你一齊去食晏啦，係啊。唔係你好好啊，你又放咗學又幫下手做義工啊，讀。即係有時我會想啲同學讀啲書俾我聽啊，筆記啊咁樣，係啊。咁我唔係覺得嗰啲係工作嚟，我覺得玩嘅。但係我喺你度學到啲嘢，即係譬如失明人士咧，同你一齊出去食晏咧，咁啊會捉住你咁行，唔係咁㗎。你俾隻手我，你俾隻手我咁樣，應該係咁嘅。係啊，都幾好，幾開心啊！因為唔係咁，即係你唔同嘅同學嘅背景啊，真係可以係相見共。同埋啲同學咧同我食飯咧，咁我就覺得係好開心啊！大家咩都傾，咁我又同同學去睇戲啦，試過嚇。咁你點睇啊？咁樣係啊，冇錯係啊。咁通常都係即係啲人有啲嘢講完，咁我知道劇情就得啦。係嚇。咁另外咧就係啦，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咁有一次我屋企裝修，你又叫我梗係記得啦。你嚟咗我屋企住啊，考試嘅仲係。係啊，嗰陣時係考試之前定考緊試咯。考緊添啊！考緊試。係啊，我好記得日日係播狂潮噶嘛嗰陣時。係啊，一路食飯一路是苦也是甜味。係啊，冇錯。係好甜美嘅。你瞓嗰間房咧就係得一個窗嘅啫，咁同埋嗰個窗係對住個天井嘅，咁都幾黑嘅，咁但係因為你唔需要用光啦，唔需要啊，咁另外有一個嘅小朋友嗰陣時，我記得咧喺我屋企，我姐姐同佢補習嘅，咁佢見到你喺度讀書咧嘅。佢因為佢唔知啊，佢唔明白失明啦。哥哥你冇開燈啊！你好似話俾佢聽唔使㗎，係啊。但係呢啲你唔介意㗎嗬？唔介意嘅，我由細到大咧都已經好接受我自己失明。咁甚至有啲時候話俾人聽我有快樂嘅童年，啲人覺得好奇怪，你明明細路仔睇唔到咁樣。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其實人生有好多第二啲方法去去必然快樂啊，追求快樂啊，咁譬如朋友啊、讀書啊、學習啊，即係體會啊、玩啊，我都好中意喎。嗱，而家咧就我哋講傷健共融就講好多啦，係咪？都係真係去實踐啦。但係當年74年嘅時候咧，我諗聖方濟都行得好前。聖方濟係一個好少有嘅學校，唔係唯一一間收盲人。而正如我講，Brother Gregory 收我嗰陣時都講明話，
嗱，我哋咧啲老師唔識教盲人㗎，我哋咧又冇咩設備㗎，我哋又冇咩服務㗎。咁講完呢啲前提之後就話咁我哋收你有咩就話俾我哋聽，有咩需要話俾我哋聽。但係因為好多學校咧講完呢啲前提就話我哋唔收啦。但係聖方濟咁即係聖方濟都係對你嚟講都重要嘅喎。對我係一個人生最重要嘅一步之一，因為我從盲人學校俾咗我一啲基礎教育啦，亦都俾我即係體會到其實有好多事情咧唔需要用眼都可以做到，而聖方濟咧俾我一條橋梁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原來我係可以同其他睇到嘅同學一齊讀書，我哋同一個標準，一齊做功課，一齊咧玩，一齊傾偈，大家完全冇階梯。其實有好多時候唔係啲同學嚟幫我，我都有幫第啲同學，因為啲同學成日都唔記得晒啲嘢咧，咁又問生字啊、計數啊咁樣。其實互相幫係即係點樣講啊？大家都有大家嘅長處啊、短處啊，咁咪大家一齊學習係最開心嘅。冇錯，係啊，咁我哋仲一齊考試啦，最後考入香港大學啦，係考到 AO 啦，你唔做啫。我見你都唔做啊，所以你唔做先嘅大佬。跟住你又去咗呢個 Oxfam 啦。係啊，我做樂施會嘅工作，因為樂施會嘅工作係國際性啦，咁香港政府嘅工作我都做得OK 嘅，我覺得。你又去咗大學做？係啊，咁我又做咗大學。咁後來我成立咗我嘅環保組織，嗰個咩碳咩？低碳亞洲嘅 ESG 嘅服務咧，就前幾年賣咗俾 Deloitte，咁即係我都叫做係能夠有少少商業成績啦，袋嗰啲錢嘅咧，係嘛？啲咁多好少嘅。靚仔但係而家就退休。咁我覺得在我嚟講，我真係都好有機會咧，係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接觸唔同嘅人，去一齊面對即係全球化嘅挑戰啊，氣候變化嘅挑戰啊，貧窮嘅挑戰啊咁樣咯。嗱，你今日喺度返母校同你傾偈最後一嚿咧，我話俾你聽嘅秘密啦。嗰陣時咧我又覺得咧學校即係唔公平咯，淨係你考試可以打字，你唔識打字啊嘛？我識啊，我由 Form 2開始已經係打字㗎啦，但我又唔可以打字嚟交功課。係啊，我可以啊。我咧就有學呢個特字機啦，我而家面前呢部就係我用㗎啦。咁但係我可以轉一轉咧，話俾你聽我點樣打字。打呢一個嗱，呢一個都係你用嘅打字機，當然係好舊㗎啦。呢個 Silveread 啊，係啊 Silveread。咁咧就我由中四用嘅。其實呢部機咧都有個友情喺度嘅，因為我當時我本來用嗰個機咧喺我班嗰度唔見咗啊，喺班房唔見咗。咁啲同學咧就有人發起咧就話，不如我哋一齊夾錢捐翻俾阿莊，我叫阿莊嘅喺學校嘅時候，咁就話咁樣唔等於我哋負責，即係我哋並冇責任，我哋冇責任嘅。不過我哋希望咁樣做，咁有啲我可能有啲同學都唔願意嘅，但係個個都結果都夾錢啦。咁都好溫馨，係好溫馨啊！咁所以呢部打字機就係我係由其實我中一開始打字嘅 ，to day 咁樣打嘅。咁我就考試嘅時候咧，我就要用英文打啦。咁然後咧，我啲功課咧就係有啲時候我用特字草擬咗，有啲時候我習慣咗用腦去記低，係啦。咁所以我作文咧好多時都係直接由我個心寫出嚟。咁可能咁樣容易啲感動到啲就係呢一部好充滿溫情嘅打字機啊！不過而家陳友送翻俾學校，係冇錯，我希望係啦，留翻嚟做一個紀念啦。因為我其實都冇用咁多年，但係唔知點解我搬嚟搬去屋咧都 keep 住咗。咁呢個因為滿載溫馨。係啊，冇錯。好啦，今日同你傾咗咁多先啦，繼續打字啦，我哋。好啊，多謝。我撳你呢個。多謝 Steven，好開心嘅認識咗 Steven 喺學校裏邊。畢咗業之後，
其實我哋一直都有合作去一齊共同做一啲籌款活動啦，支持弱勢群體啦。佢又繼續肯做義工啦，教英文啦咁樣。咁我哋都係能夠50年嘅友誼啊！唔好講幾多年啊！後來亦都好多機會咧，就撞翻，包括我喺港大嘅時候，大家係同學啦。咁後來我哋去玩落94年嘅時候咧，去玩樂施會嘅毅行者。咁嗰陣時行完40幾個鐘頭，見到有個人咧就烏下咁樣樣，因為其實佢亦都係40幾個鐘頭冇瞓到，就係陳友咧就頒獎俾我哋。咁即係好多，總之我哋好多唔同嘅場合咧，點解又見翻？咁跟住咧就繼續可以話一齊成長啦，一齊生活。係啊，同行50年啦，係啊，都係咁講啦。就同你一齊都係我人生嘅一個即係大家咁話係啦，多謝。